大家好，歡迎嚟到成長 Debriefing，我係 Deanne。我係 Otto。咁咧，今日係我開台第一集啦。咁我誠邀咗我人生影響好大嘅一個人，就係我嘅歷奇啟蒙導師兼老闆，歡迎黃雅滔先生。Hello，大家好。咁我係 Otto 啦。其實喺呢一行裏面咧，都超過20年嘅經驗㗎啦。中間除咗會做好多即係唔同嘅中小學啊，或者公司去做一啲嘅培訓之外咧，亦都會一啲個人成長嘅位咧，有時都會即係牽涉到嘅。咁包括可能一啲嘅性格分析啦，或者即係點樣去了解人哋啦，亦都係明白人哋，同埋咧去包容人哋嘅心嘅。呢個好重要嘅，其實對於我哋即係做呢行嚟講。咁頭先 Deanne 都有講過啦。我都係一間公司嘅創辦人啦。公司叫做力新體驗顧問有限公司啦。都好開心啦。Deanne 係即係我哋其中嘅一個員工啦，係啊。多謝老闆。對我嘅信任係真嘅，呢個係真心。咁咧，我講翻，其實我未做歷奇之前咧，係一個全職師奶嘅。咁咧就多謝我老闆將我訓練成為一個專業嘅歷奇教練。咁我想問下 Otto Sir 對我嘅印象，第一印象係點樣？第一印象啊，傻更更。其實即係坦白講，又真係唔係好記得㗎。即係講緊而家數下手指都好多年啦，都有10年咯。邊有10年啊？我識咗你冇啊？你開始有啲5、6年到啦，咁樣即係都好多咁，同埋記得嗰陣時係啱啱疫情啦，COVID-19 嗰陣時候，你嚟上堂啦，跟住然之後就即係上完堂之後咧，咁啱嗰段時間應該係叫做疫情啱啱完啦，工作就好多啦，係啦，所以就差唔多。即係日日都見咁，即係我哋試過有一段時間就話，哇！見你仲多過屋企人咁樣，係啊，因為早出晚歸啊啲咁樣，咁所以叫做嗰陣時就狂做啦，係啦，都認識多咗嘅，係啦，當然你話第一印象其實冇嘅，咁上堂嗰陣時候見你又肯做肯試，或者肯去學習，其實再加上有後生啦，係啊，有靚女啦，我冇俾錢佢嘅，係啊，真心説話，唔怕講多啲。咁都係嘅，因為呢一行咧，其實即係女士係比較少嘅，有女士咧，其實喺呢一行裡面嚟講係吃香啲嘅，始終因為有啲我哋有啲女嘅學校啦，所以有時我哋有女導師喺度咧，係會一件好事嚟嘅。其實但係都冇諗咁多，其實一開始你話我哋都係諗嘅，即係都話不如試下啦。又有咁多活動，又叫做都俾一個體驗你哋，去令到你哋去感受一下呢行覺得係點樣樣嘅咧。其實做歷奇成日講歷奇，其實歷奇係點樣咧？其實都係抱住試下嘅心態咯。跟住然之後你話再落去嘅時候做到喺成個過程，其實都發現你係我即會係點樣樣咧？我會覺得係叫做咩啊？肯學、肯做、肯改、肯變、肯反思。5個肯係啦，其實好重要，因為即係我見到你係真係肯學嘅嘢，同埋喺個過程裡面唔計較啦，即係呢個係重要嘅。因為喺呢一行裡面好難，其實我諗做任何工作都係㗎啦，好難話係即係你做幾多，我做幾少，大家用個心去做，特別呢一行亦都係啦。你冇心去做，其實係好難嘅。即係你又計住我爬上去，或者你計住我攞幾多物資，跟住你攞幾少物資，其實咁樣計法係好難咯。所以變咗喺個過程裡面嚟講，見到你即係喺做嘅過程又肯學肯做呢個係好重要啦。慢慢見到你都見到係肯改同唔肯變嘅，係啦。改係可能即係中間有啲説話，又或者我哋帶領嘅技巧一啲嘅意見嘅時候，見到你係肯改，即係真係有轉變嘅。所以我覺得成個印象係其實
我諗第一下係講感覺啦，第二下就係慢慢落嚟嘅時候就見到你嘅一啲嘅表現啦。咁其實坦白講好即係我唔會話嗱，我想你點點點點，反而我覺得即係我睇到你從心而發嘅表現係會嚟得純粹啲咯，係啦，咁啊 pure 啲嘅時候，咁其實呢個真係講緊你嘅人嘅內在嘅嘢咯，咁變咗唔係話為咗做俾個老細睇，為咗做俾人睇，跟住我哋就咁啦，咁唔係嘅，咁其實喺個過程裡面係見到你有呢啲位，咁所以你話同埋中間我係睇得到有啲反思嘅位嘅，係啦，咁呢啲係你。即當其時，我見到係有慢慢即嗰種密集式嘅做嘢裏面，係啊，咁見到有呢啲咯，係啊，好多謝老闆嘅高度評價。咁我都想講翻嘅，其實因為本身我未做歷奇之前咧，真係一個師奶嚟嘅，就係。其實我冇做過幾份工，我都同你講過呢件事。我記得你同我講過，我係呢份第一份最長嘅工作係咪？咁所以係好有熱誠嘅，真係抱住一個好有熱誠嘅心係去做呢一行嘅，本身真係。同埋係Otto Sir係真係好肯俾機會我哋啲新人啦，我哋讀個課程出嚟㗎嘛，咁原本係真係冇諗過一個老闆點解會肯放手咁多機會俾我哋去嘗試嘅咧咁樣。同埋我最記得係有一次叫我做 host。我係真係劣到咧，真係縮咗嘅嗰次，真係縮咗，跟住我就諗住算啦，咁真係過咗就算嘅咁。但係老闆係鍥而不捨咧，再揾我做 host，我就當時心諗，雖然好大壓力嘅，真係大力到係發惡夢，真係發惡夢嘅。跟住咧點樣咁我都硬住頭皮試下啦，咁啊試下呢個機會啦，因為畢竟一個老闆。佢肯俾機會你去犯錯嘅時候，自己都唔珍惜個機會嘅話，咁我覺得就真係太唔對唔住自己同埋老闆啦。咁所以嗰次我就真係發住惡夢都去嘗試咧。咁真係，所以歷奇就係一樣咁樣嘅嘢，即係你可以即係驚可以你自己唔嘗試，但係當你調整咗個心態之後，你哋再去接受嘗試，其實個成長就會好大咯。咁嗰一次之後咧，我就覺得其實都死唔去嘅咁樣咯。跟住我做完嗰次好似之後，我就覺得自己個信心係真係多咗好多。之後你再揾我做好事嘅時候，我就好啦，坦然咁樣接受，但係都係好忐忑嘅個心。但係我多謝老闆真係肯俾機會我哋新人咯。咁我都想問下，咁我哋究竟歷奇教育係點樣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課題。當你問我呢個問題嘅時候，我都諗咗好耐嘅。其實咁歷奇教育其實香港都會講好多即係教育嘅嘢啦。咁而歷奇教育其實喺外國有啲地方係做得好好嘅。咁而喺香港亦都有佢嘅，當然亦都有佢嘅限制喺裏面啦。咁而我哋即係喺歷奇裏面嚟講，我哋令到參加者有學習咧，其實用翻佢裏面講緊嘅一啲嘅説話，例如 learning by doing 啊，即係你從做中學啊。咁又或者你做過，頭先講你做過先知道，即係嗰個難處位喺邊度啊，問題嘅位喺邊度啊。咁所以喺個過程裏面，我成日都講，我哋歷奇導師都係每一次都係經歷緊新奇，每一次都係 learning by doing， 因為每一次可能見嘅人嘅組合同埋嘅人都會有唔同。咁所以每一次都係 learning by doing。咁變咗你做啦，學到啦，咁你攞到啦，咁最後其實亦都點解會要有 debriefing 呢件事啦，或者 debrief 呢件事啦。咁呢件事係令到成個佢嘅經歷，佢個學習係再鞏固啲嘅咁嘅樣。咁我好認同嘅，因為咧喺歷奇即係經歷緊嗰時，其實可能自己唔係好覺得自己做咗啲乜嘢。咁你要係真係要透過之後嘅 debriefing 先至可以知道頭先嗰啲經歷係想帶俾自己咩信息咯。咁但係即係我哋就係教練嘅角色，就係去引導佢哋啦。咁但係我哋自己喺生活入邊嘅話，咁冇呢個角色去引導我哋嘅時候，咁我哋自己可以點樣自己去做呢個 debriefing 同自己？呢個咧又係另一個即係講就易做就難嘅一個課題嚟嘅。係啊，咁
呢個課題咧，其實亦都同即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學催眠治療啦。咁呢個亦都同我哋自我對話係有關係嘅。係啦，咁你點樣去同自己有一個對話，俾自己有一啲嘅反思嘅位，同埋一啲嘅成長嘅位咯。咁呢啲就叫自我反思，係啊，成日都去諗嘅一啲位。係咯，咁即係又都問翻 Otto Sir 啦。咁我依家都經歷緊一個人生嘅大挑戰啦，都想問下你啊，你知道我呢個消息嘅時候，你嘅係點樣諗嗰陣時？哇！呢個好得意嘅，即係我聽到之後咧，我係震驚嘅，即係真係震驚嘅。即係坦白講嗰下，我話嚇，真係咩咁樣樣？咁但係隨之而嚟咧，我覺得你係一個即係都會樂觀嘅人去諗嘢啦。咁有時係傻更更啦。咁所以變咗我都會知道，你都應該可能喺即係我記得好似係咪我 send 咗個 message 俾你啊？我話有啲咩要傾偈，你揾我啦咁樣樣。咁我覺得係要揾人傾下偈嘅。咁遇到呢啲事情，咁而係又發現再加上又見到你而家喺網絡上面係啊，哇！真係咧，我係每一次打開個 IG 咧，我都見到你嘅樣出現，係啊，或者即嗰種係反映緊你點樣去面對一啲咁大嘅挑戰，係真實嘅挑戰，唔係我哋高盛網企喺上面啲叫做某程度上虛構出嚟嘅一啲嘅挑戰，一啲真實嘅挑戰。咁所以嗰下其實見到你OK 啦咁樣樣，咁即係就見到你其實咁見到你應該冇嘢㗎啦，你情緒應該係即係當然啦，中間情緒有起伏一定㗎啦。咁但係嗰種情緒嘅起伏唔會令到你一沉不起，又或者唔會令到你有啲乜嘢嘅好負面嘅狀態發生。咁我又見到你係會尋求幫助嘅。係啊，咁呢個係啊，呢個都係即係我做歷奇改變我好大嘅原因。其實係真係，因為我以前未做歷奇之前咧，我唔係一個向外尋求協助嘅一個性格嘅人嚟嘅。咁點解我會即係喺呢個病入邊會即係識得去自救咧？就係真係我喺歷奇界度浸淫咗幾年啦。咁我係即係喺呢幾年嘅工作入邊咧，係即係學識咗一樣嘢，真係你自己搞唔掂嘅嘢，係真係會係有一班隊友喺後邊 support 你咯。咁係只要你肯開聲嘅時候，就會有人去支撐住你咁。所以呢個係歷奇俾我好大嘅得着，同埋我真係好感激老闆，即係啟蒙我，帶咗我入行啦，令到我朋友嚟嘅，都係老闆，之後要俾咗我係啦。咁我想講真係歷奇係可以真係可以幫人面對即係逆境啊，同埋係可以度過一啲低潮嘅時間咯。咁我都想問啦。咁我哋喺歷奇入邊咧，成日都講challenge by choice 啊嘛。咁即係你覺得一個癌友冇得選擇嘅時候，咁喺個病房入邊，咁可以用啲咩心態去面對呢一個挑戰呢？我諗係除咗 challenge by choice 啦，其實我另外再諗到一樣嘢就係即係 comfort zone 啦，係啦。咁呢兩樣嘢係可能即係當一個人遇到呢啲嘅困難嘅位，可能你會接觸到啲位啦。咁但係其實challenge by choice 咧喺歷奇裏面嚟講咧，就係一個可選擇嘅挑戰啦。咁當然即係喺癌症令我諗你冇得選擇㗎啦，係咪？咁你一定冇得揀㗎。唔好揀我。係啊，咁你冇得揀嘅。咁同埋一啲嘅可能你要做化療啊，或者一啲嘅藥物啊，或者你往後嘅一啲嘅生活你冇得揀嘅。反而我會覺得你點樣去面對呢件事咯，係啦。咁點樣去面見或者面對呢樣嘅即係困難啦。咁我覺得即係係好重要嘅一個部分。當然你可以選擇去負面去面對，你亦都可以選擇正面去面對呢件事。咁正面嘅面對就係你點樣走出嚟啦，咁點樣去影響人啦，點樣去即係讓自己嘅一啲嘅諗法去即係
擴散俾人哋啦。咁我記得即係有一樣嘢係我記得同你講過，即係喺 WhatsApp 咁其實你可以再做翻歷奇嘅時候，或者可以再做翻呢個活動嘅時候，當你帶人去做高成網嘅時候咧，勇敢啲面對咧，我覺得你係講得比我更加係有力嘅咁樣樣。咁所以即係因為你真係面對緊人生一啲好重要嘅位，咁所以呢啲係即係我哋用人生嘅經驗去説話，其實係一個重要嘅位。咁所以喺歷奇裏面嚟講，當年嘅歷奇嘅出現或者呢啲我哋叫體驗式嘅出現，就係喺你未做嘅時候，預先俾你一啲嘅感受感覺，或者預先俾你一啲嘅體會。當我哋真正面對到嘅時候咧，我哋要識得去處理，或者識得運用翻當刻頭先講嘅一啲鞏固嘅位，鞏固咗你學習嘅位，真係用翻出嚟。咁而家你就用到啦，係咪？咁啊，所以即係呢啲正正就係喺歷奇裏面嚟講你玩高成網又好，或者玩一啲嘅挑戰都好，一啲團隊嘅挑戰都好，我哋大家一齊去經歷完嗰啲嘅挑戰或者嗰啲學習然之後去到真正去實踐去面對呢件事嘅時候，我哋用翻我哋學過嘅嘢啦，用翻我哋感受過嘅嘢，用翻我哋體會嘅嘢，而用翻喺真實生活上面咯。咁所以呢啲就係即係我諗喺 challenge by choice 同 comfort zone 即係叫做舒適圈啦、舒適區啦，或者可選擇嘅挑戰啦，呢兩個部分亦都講緊我哋點樣去面對緊我哋跳出我哋嘅 comfort zone， 跳出我哋嘅舒適區嘅時候，你會有好多不安，有好多擔憂，有好多嘅不平衡嘅位，我哋點樣去面對呢啲嘅事情咯？咁我諗正正你都面對緊呢啲嘢咯。係真嘅，因為好老實講，即係啱啱知道自己 cancer 呢件事嘅時候咧，即係成個世界好似黑暗咗咁樣啦。但係其實真正要面對嘅只係你自己去跨出嗰一步去接受嗰啲治療咯。咁所以我自己就係選擇咗係去接受呢個治療，覺得所以係歷奇幫咗我好多啦。咁所以我都想特登做呢個節目，就係都係透過呢個分享歷奇嘅思維或者歷奇一啲心法，去幫到面對緊人生低潮或者好迷茫嘅人啦，都可以喺歷奇入邊嘗試幫自己去做一個 debriefing， 幫自己行出去，跨出去，繼續向前行咯。咁係啦，最後啦都想睇下 Otto Sir 有冇嘢補充，再俾多啲建議俾我哋面對緊人生低谷嘅人，俾個金句俾佢哋啊。我諗金句又冇乜特別嘅，有時面對緊嗰樣嘢咧，咁我都會有去諗嘅時候，因為有時候我自己都會面對好多困難嘅位，係即係我唔係病嗰方面啦，即係可能喺業務啊、經濟上面啊，又或者可能喺即係工作上面啊，咁都會面對緊。咁所以有時而面對嗰啲位咧係叫做乜嘢咧？即係面對嗰啲位係我可能嗰刻我做唔到嘅時候咧，我會諗就係我首先我要察覺得到有呢個狀況先咯。第二就要提醒自己啦。咁好似你講有啲聲音去話俾你聽，提醒你自己。咁但係你同時間喺呢個之前，你都要察覺到呢件事先。你唔察覺呢件事嘅時候，其實你唔覺得嗰啲係聲音嚟。咁對一啲塞住咗嘅位，我自己會選擇就係某程度上用佛系去面對。咁唔係唔面對嘅，坦白講。咁但係放低一下，放空一下，跟住翻嚟，等自己個腦又放鬆一下，跟住再諗翻，其實又發現，咦，又係即係呢個有時我喺生活上面都係咁。咁都就處理到㗎咯喎，或者又 OK 喎咁樣。咁所以係咯，佛系面對。好啦，咁我哋今日都講咗好多啦，多謝 Otto Sir 俾面同埋支持上嚟幫我拍呢個節目，多謝掌聲。咁歡迎大家多啲聽我嘅節目啦，同埋喺呢個節目度可以揾到方法幫自己做一個 debriefing， 之後幫自己係面對生活嘅困境。拜拜。拜拜。
應該有錄㗎嘛？吸。最後發現斷咗。